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Oslo，亦都可以叫我明仔嘅。咁今日我想介紹翻我做一個 channel 嘅初衷啦，即係想同大家推薦翻一啲我響內地嘅網購平台啊，淘寶、拼多多啊買到真正平靚正嘅嘢，同埋一啲避免中伏嘅 tips。因為我係好中意喺內地嘅網購平台買嘢嘅，都買咗有6-7年咁耐噶啦。咁當然有好多中伏嘅經歷啦，同埋都買到過好多平靚正嘅嘢嘅。咁呢個 channel 我就係想介紹翻呢啲經驗啦，同埋避免中伏啲 tips 啦。大家唔好睇到呢個 background 就覺得我係介紹啲運動多啲啊，又或者主要係介紹啲靚仔嘢多啲。咁其實唔係喎，我係想介紹更加日常嘅嘢，同埋一啲網購篩選精選產品嘅一啲技巧俾大家嘅。我之前係喺 Amazon 買過嘢，做過好似 weighted blanket 啦，rubber vacuum 啦，即係地氈、重力氈都買過，同埋男裝女裝都買過，即係買過好多嘢嘅。咁我都會去大陸啲工廠去做質量檢查啦。咁我覺得我對商品網購嘅商品會有一個相對fair 嘅評判標準嘅，咁就希望喺度推薦更多嘅好嘢俾大家啦。咁我目前嘅規則就係唔做住廣告啦，我係唔會推薦具體邊間店俾大家嘅，係推薦一個合理嘅價格位俾大家，價格段啦，大家可以 scan 呢張商品嘅圖片，跟住去比價。我覺得一個 fair 嘅合理價格位我俾咗大家嘅。所以係希望大家以一個最低嘅價格買到最高質素嘅嘢，同埋呢個價格係合理嘅，你唔可以太低，太低可能就係嗰啲平嘢，即係用個材料係差啲嘅。如果太高嘅話就係水魚啦，咁唔希望大家係買貴或者買得質量太差太渣嘅嘢嘅。咁最後大家有啲咩疑問啦，即係意見啦，都歡迎留言喎。最後希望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嚟緊嘅淘寶雙11啦，即係10月15到10月20開始啦，我會推薦更多嘅平靚正嘅嘢俾大家嘅，係一個自發嘅推薦嘅，多謝大家。